迎嚟到廸一廸，你帶好耳仔未？搞好大細聲未？follow咗我哋未？準備好，我哋就進入節目現場，Go Go Go！歡迎大家返嚟廸一廸，我哋今日嘅話題係金錢能量關係吸引力。上一集大家聽過咧，就係講缺口，我哋點樣去填補呢個缺口，填滿翻我哋個水杯個底，係填滿個底啊！因為我哋要翻上平地啊嘛。咁今集咧繼續有我哋嘅壁咚老師 Sona。Hello， 又翻嚟啦。嗱，上集我哋有講過能量、健康、時間、身心同靈呢幾個唔同嘅方向，點樣去揾到我哋嘅缺口嘅來源啦？有咩方法可以填翻佢啦？究竟你係咪阿迪迪口中嗰啲又貪心又懶惰嘅人，定係話其實我真係缺乏愛啊？我需要多少少照顧，多少少指導就得嘅咧咁樣。咁如果你仲唔明我哋講緊啲乜咧，唔緊要，你聽翻我哋上一集呢個金錢關係缺口，又或者佢再話，唔係嘅，其實咧我係想知多啲嘅，冇問題。樓下咧擺一條 link 就係我哋再上好耐之前有一集講咗金錢同我哋嘅關係。究竟你同金錢嘅關係係咪好似我同金錢嘅關係好熱戀啦？永遠都係知己知彼啦，我哋係知心好友啦。工作伙伴啦、合作伙伴啦、人生伴侶啦嘅關係啊，定係話其實我同金錢唔熟噶，我見到佢就憎啊，佢一嚟咧我就咧好擔心咯，有錢唔知點使啦咁樣。首先我哋要知道我哋同金錢嘅關係，而今集咧雖然呢一個關係你知道，但係佢係咪實際真正喺我哋嘅身邊咧？咁我就要揾阿 Sona 同我哋講下啦，呢一個嘅金錢嘅吸引力，我點樣可以吸引到我嘅熱戀對象嚟我嘅身邊啊？哇！呢樣嘢我又好鬼中意講噶啦，金錢同能量係掛鈎嘅。其實上集講嘅缺口位咧係 out 啊 ，out 有 in 有 out 吓。我嚇死我，以為話俾人踢走嗰個 out 啊，一樣啫嘛，你嗰啲都係流失緊噶。喂呀，我哋講嘅 out 可以係外在啊嘛，而唔係將佢剔走嗰個 out 喎。唔係，即係流失緊啊！即係我哋有 input output 啊！我哋上次講嘅缺口嘅話，擺到明就係一啲虛口嘅狀態啦，又或者係一啲流失嘅嗰個狀態，就係貪嗔痴慢疑啊！成為你嘅怨念嘅話咧，跟住之後你對你嘅金錢啊個關係就係唔好嘅。因為我哋上集提過9萬幾個例子啦，就係迪迪好中意講嘅嗰個貪念啦，係咪？嗔就係我啦，其實係我啊，即係我以前係好嬲嘅，我對錢咧嗰個關係勁嬲咯，因為爸爸媽媽原生家庭嘅問題，令到我會覺得成日都為咗錢而嗌交嚇。以前我對錢嘅嗰個感覺，又或者嗰個態度，有錢又好咧，就買啲嘢嚇發泄泄憤啊嘛。一睇咧就係即係可能對住錢我成日都係嬲嘅狀態，我又唔驚冇錢啊，因為由細到大我揾錢能力都係勁嗰啲啊嚇，即係如果我身邊嘅朋友又好，又或者我屋企人都覺得我成日都好中意揾錢，好叻揾錢。咁但係就會係一個儲唔到錢咯。我個缺口位就係即係嗔咯啊，即係好嬲，成日都發火嘅狀態啦。黐咧就唔使講啦嚇，就唔想講智障呢兩個字啦，但係講出嚟嘅，即係成日都好似好妄想地要有啲咩嘅情況底下啦，係咪？痴迷又好，痴呆嘅情況又底下咧，其實你點會吸引到錢咧嚇？我哋今集講吸引錢啊嘛。咁啊慢就唔使講啦，慢你就所有嘢唔行動咯，係嘛？即係疑又係疑慮啦，咁啊好多呢啲咁嘅嘢發生，就會令到成為咗我哋嘅缺口。我哋所有嘅缺口咧，都係同錢銀嘅關係係極差嘅。上集就解構咗點解，又或者係你個缺口喺邊啦，又或者個關係你哋可以諗下啊，同錢銀嘅關係到底係好定差啦？咁如果係差嘅話咧，你要修補下嗰個缺口位嘞喎。咁如果係本身唔係啊，我都覺得未到話好好，但係都 OK 啊嘅情況底下，咁你就要增強，成為更加有吸引錢嘅人，成為一個吞金獸啊！我好中意呢個名。貔貅係吸金體啊！貔貅又係下元九運嘅最強嘅九龍王個仔啊，係嘛？大家就會研究一下，到底我點樣有啲咩方法，我點樣先至成為一個吸金體咧？因為我哋用身心靈嘅層面嚟講，用能量嘅層面嚟講，你必須要清楚你自己發生咩事先。因為我哋一講吸引力嘅話咧，係你成個人嘅整體嗰條天線嘅運作啊，好似點樣引導啲嘢落你自己嘅成個容器嘅系統度啊嘛。你個念啊各方面咧就要清晰。咁所以我哋永遠咧一講吸引力咧，係喺你嘅心同靈嘅上邊嗰橛咧去發展下嘅。咁我哋今集咧就會探討下呢個話題。一開始我哋就要知道我哋同錢嘅關係，你係對住佢 say no 啊，
定係你 open 啦，我都 welcome 嘅，定係話 come on。係啊，你搞清楚啲啊，缺口你就搞清楚你個缺口，你先至可以成為吸引力。你唔好有個缺口，如果唔係你吸幾多，你都會留幾多嘛，好白費呢單嘢。喂，我唔係淨係 welcome 啊，我唔係淨係打開道門，我就係同佢招手啊，你嚟啦，金錢咁樣。第一啦，就係接受啦，講嘅接受係好大嘅範圍嘅，即係我要接受錢啊！你真係幫到我太多啦，你真係件好嘢咁樣，即係呢種嘅接受。有啲人係好唔接受錢嘅。喂，我接受得嚟，我係主動噶嘛。係啦，主動同埋有個正向嘅交流啦。幾年前嗰集咧，我好記得講一樣嘢，一收到你份糧嘅時候，唉，又要交租啦。哇！我記得呢個啊，我演繹得幾好啊！幾年後嘅我都可以演繹得翻嚟啊！感受真係好深噶。我當年都話我俾張出糧支票個同事，佢嗰個西面咧家陣都係記憶猶新噶。咪就係咯，要是我是錢，我送嚿錢去你面前，當然啦，都係嗰句，佢 entitled 嘅，因為呢個係佢努力咗一個月嘅人工嚟噶嘛，係佢應得嘅所得。但係你應得所得，你都唔係咁西面去接受他噶嘛。係啊。你哋根本有怨念啊，怨靈啊！根本咧，我俾你都好似唔 OK，定係調翻轉用我哋嗰陣時一個好好嘅值，我有呢嚿錢，我可以還到卡數啦，而唔係話，我還完卡數都冇晒噶啦咁樣，喂，兩回事喎。你還晒都冇，都起碼你嗰個月還咗卡數啊嘛。咁你還咗卡數，你梗係開心，我還到啦。嗱，呢兩個就係完全唔同嘅方法。你係其實拒絕緊佢啊，定係你就咁普通接受咗佢啊？定係話你再升級少少，我主動地。一收到佢嘅時候，我係好開心嘅咧，唔使好開心。Sona 成日講，我哋應該以一個穩定、平穩嘅心態面對所有嘢，咁佢哋就自自然然會嚟噶。但我唔係咁，我係小跳豆嚟噶嘛，咁樣，你都 OK 嘅，但係不能夠個變成一個慾望啊，成為一個慾望嘅時候就 over 咗啦。我哋係可以少少開心，我哋微開心地接受佢嘅來臨啦。嗱，唔同嘅，即係我真係真心覺得，我同阿迪迪嘅性格。雖然我哋講嘢都好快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嘅性格已經好唔同啦。每個人有唔同嘅性格，咁所以呢一樣嘢都會有少少嘅 up down 嘅落差，冇所謂。我自己真心覺得，但係唔好成為一個怨氣，唔好成為一個怨念。聽呢個節目嘅朋友，希望可以幫到嘅係邊一類型嘅族群呢？就係可能你真係長期爭錢，又或者成日都覺得唔夠，又或者係即係可能，哎呀，我點解來來去去都得嗰即係30零萬儲蓄嘅咧？點解我永遠都唔可以由6位數變到7位數？即係類似呢啲。如果你係一跳到上去嘅話，如果金錢對於你嚟講係只係個數字嘅話，你未必真係需要，即係呢個節目未必可以幫到你太多。咁所以釐清翻下自己先。有一樣嘢好緊要係，我哋到底知唔知道自己同錢？唔好講到關係啊，好難理解嘅呢樣嘢。到底係咪真係中意錢先？如果啲嘢一個朋友，你其實佢每個月嚟好似 M 到啊嘛，男女都係要探你一次，但你每次嘅反應真麻煩啊！嗰啲咧，喂，大佬，點會俾多啲你啫？M 到咧，你突然之間唔到，你仲驚喎？我唔係話你驚，你會唔會係有咗？而係你身體有事，所以佢唔到嗰係你仲驚。係啊，但係大家要理解一下，睇下對錢嘅成個嘅心態、心念係啲乜。可能如果你真係當收份糧，佢可能每個月都會出現一次。咁當佢出現嘅時候，你用咩嘅態度對佢，好影響到你成個人對錢嘅成個觀念、成個嘅吸引力係點樣行嘅。如果佢都覺得你係冇吸引力嘅話，你點會有更加多嘅錢呢？咁如果你自己本身係又驚錢啊，跟住之後又要話俾錢老婆啊，啲錢又要攞嚟供樓啊，嗰樣嘢，好明白大家嘅心態喎。因為嗰陣時我開呢個中心之前啦，我又唔係話真係好富有喎，我坦白過㗎，係嘛？即係我冇話我自己好有錢啊，就開呢度㗎嘛。嗰陣時一開始未話好富足嘅狀態，只係有少少嘅狀態嘅時候咧，你都可能有機會擔憂嘅。哎呀死啦！會唔會短時間之內揾到一啲嘅 session 又好啊，又或者教導班又好啊，吸唔吸發到呢度㗎？賺唔賺到個成本？你絕對有呢個諗法，一定有嘅。咁但係我點樣要轉化嗰啲大佬？我知道呢樣嘢係唔好㗎嘛。嗱，你明知嗰樣嘢唔好嘅話，你要轉咗佢啊嘛。真係要逼自己。上集我哋講缺口嘅時候，你咪話有啲嘢你呃你自己都要嘅。我真係咧一到差唔多咧，即係要俾錢啊，交咗嗰日咧，我 ready 我自己心情，跟住之後同佢講。哎呀，好感謝咧！我遇到你呢個地方啊，你呢個地方咧真係俾咗好大嘅能量我，令到我有咁好嘅發展啦，未有好好嘅發展啦。頭嗰2個月有咩好發展係嘛？即係你都要同你自己講呢啲咁嘅嘢，不斷感恩。感恩咧呢樣嘢咧，一講靈性，同埋一講咧成個人你活得好唔好咧，
點樣令到你嘅天線接收得最好嘅東西咧？就係感恩。你會對神感恩係嘛？你對所有嘢感恩嘅話咧，你收嘅嘢一定係好嘢，你唔會係衰嘢。低頻啊、鬼啊嗰啲嘢咧係唔適合感恩呢個玩法噶嘛。咁所以咧，你必須要令到你自己係非常之對所有嘅嘢，無論對錢又好，對各方面又好，你都係一個感恩嘅狀態。你係一個感恩嘅人嘅話咧，啲錢咧，無論係多多少少咧，都會跌落去你嗰度嘅。呢一個係我玩咗10年嘅一個最大嘅經歷分享，呢個係第一個觀念啊。我好中意你講跌咯，係啊，跌啦，真係跌落嚟噶。跌係一啲唔小心跌咗嘅嘢，我哋想得到嘅其實係一啲好容易得到嘅嘢咯。係啊，你唔係好需要過分嘅努力，因為努力對於你自己發展自己又或者成長嚟講，只不過係好基本嘅嘢嚟嘅啫。朋友啦嚇，我想要點樣嘅生活啊，好羨慕我呢啲咁嘅生活啊嚇，跟住就好想要啊點啊咁啊，跟住之後咧，咁我望一望佢，我話咁你覺得你依個 moment 同你去到你想要嘅嗰個生活，即係同錢有關啦，當然係咪差距有幾大啊？又或者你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啊？有冇諗過係嘛？你唔係認為躺平就得嘅話，即係你唔係認為乜都做唔到，你乜都冇做到，你就會有呢種生活？唔係啩？啊，佢係答唔到嘅呢啲。咁所以有好多人咧就係淨係睇到你想要嘅嘢，但係冇去諗下點樣去可以吸嗰樣嘢埋嚟咯。我唔係叫你行過去喎，有氣有力行過去冇問題喎。但係我哋好懶㗎嘛，其實我都係懶嘢嗰類。你點樣將嗰樣嘢吸過嚟？呢個先係重點啊！咁我哋可以點樣吸佢埋嚟啊？除咗喺度齋諗齋嗌之外，我比較膚淺嘅理解就係，我哋要計劃嗰件事點樣可以去達到我哋嘅目標，係而唔係一步登天。有好多就話我要登天咁樣，大佬啊，你點登啊？你搭火箭啊，搭火車啊，定係搭飛機，定係一嘢跳上去啊？定話唔係嘅，我已經有計劃噶啦。我咧嗱呢度就揼石仔，揼到幾多咧就可以變擔梯，擔完梯咧就可以有扶手電梯，跟住咧再搭升降機，咁即係有呢個計劃。我嘅理解係咪應該有計劃地，而係可行嘅計劃就可以幫到我哋實行呢一個吸引嘅基本開始嘅條件咧？你都有目標，你先有計劃啩？有個目標之後，訂立個計劃，點樣去達到嗰個目標咯？係啊，你首先咧，即係我當你乜都未有目標啊，因為咧，大家成日聽到呢樣嘢，哎呀，我想財富自由係嘛，就好興呢啲口頭禪啊。乜都未有目標，咁你要啲錢嚟做乜嘢？我又唔明啦。問中咗個問題啦，一個核心嘅實相，你要吸一啲金錢過嚟嘅時候咧，點解必須問自己嘅問題就係點解你要咁多錢？你要嚟做乜咯？係啊，答唔到嘅，答唔到。你一問佢點解嘅時候，我會覺得安心啲咯。咁你要嘅唔係錢，你要嘅係安全感。哦，咁呢個安全感就去翻我哋上一集講，可能你係一個缺愛嘅人喎，你唔係缺錢喎。係啊，又或者對錢嘅安全感咯。咁你就要睇翻，咦，到底你呢個所謂要多啲錢，你個需求係馴啲咩嘅咧？啊，你個焦慮，你個安全感係啲咩嘅咧？又 back to 翻我哋上次嘅嗰個缺失啦。因為如果你唔知道啊，乜都唔知道嘅話咧，我哋頭先咪講嘅，你要吸引力，吸引力係你嗰條天線。第一係你嗰對眼啊，係嘛？靈魂係你嗰對眼啊，你嘅呢條天線夠唔夠清晰，先至可以直向吸引啲東西跌落嚟噶嘛？咁如果你條天線你都係唔清楚嘅，我要問你點解要錢？就要錢啊！我老婆要錢啊！我要俾錢阿媽咧。係啊，你淨係錢咁，其實哎呀，我係有錢俾你咯，都要錢噶啦。我都唔係去咗你度嘅。呢個問題咧，曾經有個人應唔應該用抽秤呢個字眼？又唔係嘅，佢有個疑問啦，佢就話。係咪諗就得㗎？個個都諗要發達，個個都諗要中六合彩㗎啦。跟住我就答咗佢一樣嘢，可能人哋已經諗好咗，如果我中六合彩，我可以做啲乜。而再退而求其次，人哋派俾你就係一個已經係有計劃嘅人，佢計劃咗係做啲乜，而你係乜春都冇嘅時候，你淨係舉手俾。咁你覺得佢會俾個有計劃嘅人啦，定冇計劃嘅人咧？唔係咯，你咩都唔知就係要錢，即係你就係要錢。跟住之後你就係要個朋友翻嚟，個朋友嚟到你嗰度咧。哎呀，你搵我做咩啊？我就要你喺我隔籬啊！吓，走啦！即係會唔會啊？大家，我想你同我一生一世開心快樂地過足一個富足嘅生活。嚟啦，有咩做啊？富足嘅生活可以點樣啊？我要我嘅人生無憂無求啦！乜嘢叫無憂無求啊？好虛無啊，大佬！係啦，所以一路褪出就話我哋要拆解咩叫無憂無求，可以話。我要我三餐穩健，有啲人就覺得三餐 OK，咁我咪整白米飯你 OK 啊？定話唔係㗎？我想可以食得豐富啲嘅，我想我用錢唔使太多憂慮，可以得閒去下旅行。我覺得呢個唔係個奢侈諗法，
有啲人會覺得哇，你咁多嘢想要，大佬啊，乜嘢叫咁多嘢想要啊？我講緊嘅係你用咗錢喺一啲應該嘅地方，唔係我上一集講嗰啲貪慕虛榮啊，貪慕虛榮另一回事。貪慕虛榮係你真係好有多之下，你去使用嗰嚿錢就唔係貪慕虛榮啦，因為你本身有能力所及。我係講緊你能力所及之下，我想有一個安穩嘅，唔使令我憂柴憂米嘅生活。咁其實呢一個都係明確啲嘅目標咯。係啊，大家要清楚先，即係就算你揾個伴侶係嘛，跟住之後你想要個伴侶做咩？過個下半世啦。嗱，你信唔信？我真係當你叫到你隔離嗰個翻嚟，原來你係乜都冇嘅，你乜都冇嘢同人做嘅。佢話：喂，我哋今日禮拜六去邊啊？我想喺屋企啊。我話走啦，係咪啊？即係佢一定走嘅，大佬。咁如果佢嘅另一半都同佢一齊，兩個一齊 hea 都 OK 嘅，幸福嘅。絕對唔係錢啦，因為錢係一個高頻能量嚟噶嘛。咁你咪就係吸到一個同你同頻嘅人咯，呢個吸引力都吸到，我其實覺得都吸到㗎。吸到㗎。你咪就係吸到啲同你同層嘅人咯。如果你曾經好幸運地吸到一個係能量層面高級過你嘅，但係你繼續撇喺隔離咧，有朝一日佢係會行開咗咯，因為你唔行啊嘛，咁佢好難會拖住嚿腳完啊，老友。總有一啲嘢嗱，真係試過嘅，你咪聽過一中咗唔知幾多錢啊，即係彩票啊嚇，六合彩又好嗰樣嘢，好快窮得仲衰過以前嘅，即係有呢啲咁嘅情況。破產啊嘛！我哋而家啱啱講嗰啲咧，你就係聽翻我哋之前講金錢嘅關係，你就明我哋講緊啲乜嘢噶啦。係啊，搞唔掂啊！即係有啲嘢咧，唔係你而家呢個 moment 可以食到嘅，睇下你嘅運氣。如果你乜都冇做，又或者你係真係躺平或者躺贏嘅狀態。得到嚿錢嘅話咧，佢唔會留喺你身邊好耐嘅，總有可能咧，哎呀我投資啊咩俾人呃咗嘛，屋企有事咁啊用咗，即係好多時會冇咗啊。咁呢一樣嘢就係成個人嘅本身，你實唔實在嚇？你個架構穩唔穩陣？你有冇缺口？如果你喺一個長期嘅狀元睇下，即係我自己即係坦白啊，我就收到嚿錢啦嚇。如果唔係而家都唔會升得咁快啦。咁我留到喎，跟住之後即刻慢慢攞嚿錢去平穩式去投資，嚿錢俾咗你啦。你會係點樣用呢？或者你點解要夠錢呢？咁啊，你自己都要非常之清楚。如果唔清楚嘅情況底下呢，佢絕對會流走嘅。呢一個係世界法則，亦都係金錢層面上面流動嘅法則。點解要留喺你身邊？你都要俾個原因佢先得㗎。呀，我哋點樣同你一齊玩啊？係嘛？即係我成日都同錢銀嘅關係呢。我哋要開心嚇，我哋要慢慢滋養、增長、開心、豐盛，做更加多嘅嘢。甚至係幫更加多嘅人，你要有呢個成個嘅所謂道法啦。因為我用靈性嘅層面上邊，即係身心靈我都比較豐足啲啦，近排。咁你要用呢一啲嘅方法，去令到錢會認為擺喺你身上邊係絕對有用嘅。咁佢咪會留喺你嘅身上面，或者係不斷流動咯。哇！我好中意呢個啊 Sona 有講佢知道佢自己嘅定位，用緊一個好好嘅字眼，就係佢唔係任何時間佢都係身心靈豐足。佢有提到佢呢一期係啊，呢個好清楚知道佢幾時係有啲缺乏，幾時係有啲嘢係足夠嘅，咁佢就會了解到，我呢段時間係衝得勁啲，或者我呢段時間我要停一停啦，因為我可能我身體比較疲累，咁所以疲累嘅時候有啲嘢嚟得慢，你要知道你就嚟得慢係正常啦，你就唔好變咗去怪責佢咯。嗰位大佬啊，我俾你都食唔落啦，你身體唔好嘅時候係咪先？係啊，食唔到啊，真係。你時間又唔夠，我點俾你，你都啃唔落噶嘛。一個導師嘅身份，佢都會知道佢自己幾時得，幾時唔得。而我哋如果係學習緊嘅時候，我哋要更加要接受呢一樣嘢。係啊，個人呢個狀態啊，係好定唔好咧？對住一個能量體，一個人，一個導師，佢絕對會知道。意識層面上面會知道你嘅狀態係 O 唔 OK？喂，我信唔信得過你？其實人係有呢個機制啊嘛，經常令到我自己狀態好。我攰，我係會知嘅，攰咪唞咯。係啊，你唔可以，喂呀，我要搲多啲，係咪有貪啦又嚟係咪？即係所以經常性你要有一個規律，有一個度俾自己咯。咁你呢條路行得靚嘅話咧，你就會不斷成為一個金錢流動嘅能量體啦。正，知己知彼啊！知道自己幾時 OK，幾時唔 OK，幾時要慢落嚟，幾時你可以行快啲，行慢啲。我嘅短處原來就係我唔可以取得咁勁嘅，我取得咁勁，我之後就嘔突噶啦。原來我係需要個 pace 慢啲嘅，平穩地去行。有啲人係噶嘛，有啲人係我衝一排，係我休息一段時間。有啲人唔使休息嘅原因就因為佢不嬲都係慢慢地行咯。即係你係跑馬拉松嘅人啦，定係跑短跑100米嘅人咧？我哋要知道自己嗰個能力。
嗰個位置去到邊咧，咁我哋同錢嗰個合作嘅方法就唔同啦。係所有嘅嘢真係無論係金錢或者同人都好，係大家嘅關係、大家嘅合作同埋大家嘅價值咯。就係冇講到話你咁實際啊，咪就係喺度愛咯，係嘛？用愛感化世界，你都要睇下對方想唔想俾你愛先得噶，唔係你話愛對方就要受噶嘛。呀嚇！我想問埋啦，你啱啱有提到同人嘅關係，喂，我哋唔係淨係講同金錢嘅關係咩？我做獨家村可唔可以都有同金錢好嘅關係？定話唔係㗎？你點都要同其他人有所關係，同越多人越好，你人際網絡越好，你嘅金錢就越多咧。係啊，問得好啦，又問到個重點啦。好，我哋下一個議題就係探討到底錢係點嚟嘅。頭先你講係跌落嚟㗎啦。以下係一則贊助商信息，請大家細心聆聽。一直收聽緊廸嘅你係咪好好奇我哋錄製 podcast 嘅方法呢？我哋每一位主持人同受訪嘅嘉賓都身處於世界唔同嘅地方、唔同嘅時區，可能大家會好好奇啦，點解錄出嚟好似喺同一間房度傾緊偈咁嘛？冇錯，我哋就係用咗 Zencastr， 佢係一個一站式錄製 podcast 嘅平台，唔單止攞咁做 support 埋 4K 畫面，只需要 send 條 link 俾對方一齊去一個 record room，到後期上架喺一個地方搞掂晒。聽緊嘅你，如果想開始做自己 podcast 嘅主角，同廣大嘅聽眾分享你嘅故事，喺資訊欄有廸聽眾專屬嘅 Zencastr link， 係時候要幫 Zencastr 賣下廣告，因為我哋一直都係用緊 Zencastr， 係一個好方便嘅 all-in-one 平台。咪走住，聽下一集之前記得 CLS 我哋啊！仲有要將廸一廸 share 埋俾你嘅愛人、屋企人、朋友、同事、隔離左右嘅鄰居啊！正所謂有好嘢要齊齊聽啊！大家喺下一集度見，拜。